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咁今日同大家又係講 Nikon 嘅一啲新消息啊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，咁記得咧 lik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。咁講翻今日嘅主題先，咁今日咧大家見到標題，哇！點解咁得意嘅？你即係 Nikon 又同其他品牌合作，仲要係即係叫做啦，但係當然啦，叫做同30嘅合作。咁啊，雖然大家傳聞咧就話咩 Nikon 係30嘅子公司，跟住又話咩咁，其實喺個體制上面係好似係冇乜關係嘅，即係喺個股權上面都係冇關係。當然啦，即係喺個歷史上面係當然係，即係我揾翻啲資料係當然歷史上面係有關係，即係從佢 Nikon 開嘅時候的而且確係同30有關係嘅。咁但係唔講呢個問題，我哋今日唔係講即係30同 Nikon 嘅歷史，咁今日就係講咩咧？就係講呢個30啊，同呢個係貨車嘅版嘅30啊，30嘅 Fuso 啦，咁就一個合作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其實都係最近，即係唔係都係最近近年啦。近年咧，即係喺一啲電動車啦，或者新型嘅汽車上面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啲咁嘅唔同嘅即係視覺系統啊。咁係乜嘢咧？即係譬如大家揸 Tesla 咁樣啦 ，Tesla 咪有啲視覺系統咧，就要辨認啲路牌啊、人啊、車啊、側邊啲環境啊，俾你睇到。有冇物體啊？要系統個 AI 判斷有冇問題啊？會唔會危險啊咁嘅？咁其實今次咧，即係呢個同30呢個Fuso 咧一個合作嘅咩形式係乜嘢咧？就係佢哋咧就 Nikon 就研發咗一種系統。咁呢個Nikon 同埋30 Fuso 嘅一個新技術係乜嘢嚟咧？咁其實佢就研發咗一種系統嘅鏡頭咧，就係可以同時係冇錯係同時具備呢個廣角同埋Tele 嘅兩個喺一個鏡頭入邊，係所以佢裝一粒鏡頭可以做到有廣角同 Tele 兩個嘅系統識別啦，咁因為其實本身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咧，即係喺平時汽車嗰啲 cam 咧，通常都係好歪到魚眼咁噶嘛。咁其實對於嗰個物體識別咧，佢要裝好多個鏡頭佢先至夠嗰個識別個物體噶嘛。咁佢哋個研發嘅概念，我睇翻個報告就係話咧，佢哋想希望喺同一個嗰個 cam 上面咧，可以做到一個同時間有廣角同埋 Tele 兩個同步進行嘅一個影像識別。咁令到咧，當然你就可以裝少啲嘅 cam 啦，令到個系統個負擔又低啲啦，成本效益高啲啦。咁但係亦都有一個咧，即係變咗無縫覆蓋啊！即係變咗你裝多幾，即係你當你咁講啦，即係可能原本你係要用20隻 cam 你先做得到嘅嘢，你用10隻已經做到一模一樣嘅嘢啦。咁但係你裝多幾隻，譬如我照樣裝翻20隻嘅時候，咁你所擁有嘅視覺資訊咪會多咗咯？你諗下係咪？佢有一個 cam 入邊有兩種影像啊嘛，即係佢同時做到 Y 同埋 Tele 啊嘛，咁對於嗰個影像嘅分析係又會提升咗，咁佢呢個係對於一個未來嚟講又係一個可能新趨勢啦。咁我唔知道其他公司有冇同類型嘅技術，咁但係喺呢樣嘢入邊，即係我就咁睇佢哋講啦，咁就都幾得意喎！你喺一個嘅嘢入邊可以同時有 Y 同 Tele， 可唔可以呢個喺第時我哋啲相機即係當係唔好話 D， 即係唔好話換鏡機咧，都係 DC 仔，即係或者啲相機仔，可唔可以做到咧？即係好似大家見到 DJI 咁樣Podcast 3咁一個鏡頭係啦，咁或者航拍機一個鏡頭啫，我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技術賣出去，然後可以受惠到我哋用家咧？我唔知啊，即係咁講嘅。但係的而且確咧，如果佢係可以做到喺一個鏡頭入邊有 Y 同 Tele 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得意。咁我自己估啦，即係當然我試下揾下有冇啲專利技術可以啲圖俾大家睇下啦。但係我自己估類似好似以前咧大家唔知唔知，即係譬如啲新聞機咧，咪咩3 CCD 3 CMOS 一支鏡頭，然後3個顏色獨立收嗰個影像資訊嘅，咁就令到色彩靚啲啊，就會成件事就低 noise 啲啊之類咁嘅嘢啦。咁但係咪咁嘅情況咧？即係可能係佢一個鏡頭，然後佢入邊有兩個嘅CMOS。然後可以做到兩種嘅影像同步咧，我唔知道係咪咁樣，但係我都幾得意啊！即係我都覺得呢個係幾有趣。我唔知大家有冇揸開
貨車嘅朋友仔啦，或者對於呢個產業比較熟悉嘅朋友仔，歡迎下面留言。亦都咧，我相信好多揸車嘅朋友仔咧，即係亦都啲車係會有本身有呢啲系統嘅，啲視覺系統嘅。咁亦都話佢哋會唔會有啲乜嘢令到你覺得唔好啊？大家都可以歡迎下面留言。雖然我哋唔係車嘅 channel 啊，但係我都覺得絕對係值得講嘅，因為呢個係一聽個消息，原本我覺得幾有趣嘅，即係同呢個30嘅 Fuso 去合作。仲要係有一個咁得意嘅 cam 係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雖然啦，即係呢個消息咧就唔係太多資訊啦咁，但係咧其實都仲有另一單新聞可以一齊講埋嘅。咁就係乜嘢咧？佢最近咧出咗個即係新嘅影像測量系統。咁咩影像測量系統咧？當然我係用唔到嘅，係啦，我用唔到嘅，我唔係做工廠。咁佢就係出咗一部機咧，就可以就係偵測一啲嘅即係半導體啦，又或者係電子零件咧嘅你當係一啲嘅 QC 偵測嘅嘢啦。咁因為大家知咧，即係而家無論係手機、電話、電子產品，任何我哋生活上嘅嘢都離唔開呢一種即係半導體製造業。係啦，咁嘅電子零件製造業啊，咁大家都會知道係做半導體又好，電子零件又好都要做 QC 噶嘛。咁呢樣嘢就係佢哋會出一部機啦，去檢查呢樣嘢啦，透過 AI 啦，透過一啲即係放大功能，即係大家知啊，即係都同大家講過，Nikon做顯微鏡好勁啊嘛，係啦。咁綜合晒佢啲技術啦，咁其實咧就出咗一部機，咁令到咧佢哋可以提升到1.5倍嘅偵測速度，咁即係比以前係快咗1.5倍啦。咁呢樣嘢就會令到成個即係工業流程會快咗啦，咁亦都係咧個精度咧去到2微米嘅，咁所以你5微米唔係納米喎，咁但係其實佢係睇個走線嘅，即係睇下佢啲走線都 OK 啊，檢查啊，咁呢樣嘢我唔係專科啦，咁但係大家都可以下面留言分享。我最中意咁樣啦，因為我唔會識晒所有嘢噶嘛，咁亦都係大家觀眾係有好多臥虎藏龍噶嘛，咁歡迎一齊討論下呢樣嘢，咁亦都喺如果你呢個行業嘅，咁亦都可以一齊分享下呢個大家知嘅資訊，咁都開心嘅。啱啱想講另外就係佢12月開始開賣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訂購，但係 sorry 我冇呢個需要同興趣，因為呢啲工業機應該係啦，我相信大家如果有人真係需要訂呢啲機雖然唔係同我買啊，但係可以 PM 我同我講下你哋公司係咪即係會用呢啲機係啦，冇所謂嘅，我都想識下呢啲界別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希望咧即係叫2個新嘅資訊，大家會一個小分享啦，一啲Nikon 嘅啲新消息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咁記得like share subscribe channel。咁呢件下面留言俾我嘅，亦都係咧，我見我其實最近我做呢類型嘅影片，大家都好似 OK 係啦 OK， 好似幾多人都中意睇嘅。咁我都應該會繼續咁樣同大家發掘一啲比較少攝影 channel 講或者少人講嘅消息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揾更加多消息去一齊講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